各位同學晚安啊！歡迎嚟到呢個咧速算系列嘅第三輯。咁啊，第一輯同第二輯咧，咁樣都係即係你見到係個尾數要加埋10啊，然後個十位數一樣啊，咁樣就可以好快嘅計到啦。咁啊，今次我哋個條件有少少唔同啦。咁樣簡單啲嘅個條件就係講緊咧呢個十位數要係1啊，即係總之個1要係十幾乘十幾乘十幾乘十幾啦。咁我哋就可以用一個好快嘅方法就做到啦。咁啊，例如呢一條咧，你會計到會係154嘅。咁然後下邊嗰一條咧，其實呢個真係120加180啫，加60啫，所以答案180啦。咁啊，然後下邊呢個咧，咁望落好似差唔多樣喎。咁啊，個答案都真係差唔多樣喎。咁呢個會係156嘅。咁個答案係點樣攞出嚟嘅呢？咁樣又可以睇一睇啦。咁啊，舉個例子，例如今次係抬啲先啦，11乘12先啦。咁其實個玩法咧都幾得意嘅。咁你呢個11啊嘛，咁調轉次序都 OK 嘅。咁你將呢個咧個位數咧，後邊嗰個個位數咧，將佢加上去變咗13先，將佢變咗13。咁然後1乘2擺呢度咧就得㗎啦。即係然後將個個位數乘埋一齊啦。係咪？咁又例如今次係19，整個大啲嘅19乘以13咁啦。咁樣好似頭先咁玩啦。咁樣就係將呢個數咧加咗呢個個位數擺呢度會係22啦。咁然後呢個乘呢個咧係27嚟㗎嘛。咁你要進咗2嘅，咁所以呢個咧會變咗做咧247，就係咁啦。咁整多個你睇啦，即係例如係17乘以16啦。咁樣其實你只不過17加6就係23啦，咁然後67就42啦，咁擺下4喺度嘅啫，咁啊進咗4，咁所以個答案咧就會係272嘅。咁你唔信你可以用計數機玩下嘅。咁啊通常到呢個環節咧又係證明嘅時候啦。咁其實咧，你見我個證明都只不過將啲數字咧，即係拆做括弧咁嘅啫。咁因為今次我哋個要求咧，個條件係要個十位數係10啦，咁所以咧你就當佢今次係10C 加 D 同埋10加 C 同10加 D 啦，因為都到凌晨時分，個人都嘔嘔地。咁啊，然後你用你嘅 Form 1嘅知識將佢拆括弧咧，你係會拆做咧呢個會係100。然後再加咧 C 加 D 乘10，然後最 last 咧有個 CD 嘅咁嘅樣。咁然後其實係做咩咧？我就將前面呢兩個10咧做一個因式分解抽出嚟，咁所以你會變咗咧，佢會係10加 C 加 D 再乘10，然後再加 CD 嘅。咁所以其實咧，你就係同上面一樣咯。即係例如，如果今次係17乘16個 C，咪就係7，個 D 就係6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就要將佢加埋一齊啦，即係成個17加6啦。咁樣然後再乘大10倍。咁啊，點解今次會有進位咧？因為 C 同 D 咧乘埋係可以大過10嘅。C 同 D 乘埋大過10，咁你呢度咧得個10咧，你就可能要透過進位先至做到啦。咁所以有陣時你睇下啲數啦，如果太大咧，你係要做一個少少嘅步驟先攞到答案嘅。